對啊，係咪有人嚇你啊？哇！真係俾阿劉洋嚇親啊！真係好犀利！真係琴晚佢一出現咧，真係嚇一嚇噶喎，唔係講笑。Hello， 你哋好啊，阿 King 啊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大家知我講緊乜嘢咯？嗬，就係萬千星輝賀台慶啦，已經係第58屆嘅週年啦。琴晚喺將軍澳電視城盛大舉行，現在已經圓滿結束啦。相信咧大家都有同感嘅，就係琴晚咧等嚟等去咧都未出場喎。原因就係劍擊比賽咧太激烈啦，所以咧唔完得，咁變咗咧就係台慶咧就係遲咗去開始嘅，個個就等到頸都長埋。佢哋咁期待咧，老實講唔係想幫無線慶祝啊，而係想睇下佢哋嘅偶像咧喺熒光幕裏邊出現啊。而有啲網民咧都係有心睇嘅，但係我之後睇翻啲留言呢，哇，個個都好失望啊，話唔好睇咯。不過最後都有驚喜嘅，好戲在後頭。就係由張家誠音樂總監同埋其他嘅工作人員編製嘅音樂劇，由中年好聲音3嘅歌手咧傾情演出啊！真係眾望所歸嘅，因為咧好多網民咧都留言咧係最好睇都係呢一 part。咁確實咧無線真係擺咗重頭戲咧喺後邊，呢一次係安排得好嘅，係要讚下嘅。嗱，台慶開始咗之後咧，就喺前半 part 咧，星手咧就出現啦。哇！而且仲見到決賽完咗，新出爐嘅冠亞季軍喎。咁無線咧都幾睇重佢哋。而今屆咧，確實咧，佢哋嘅水準咧都幾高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又唔係話想表揚咧星秀嘅歌手喎。我哋呢啲老人家咧，就梗係會支持中年好聲音嘅歌手啦。而中年好聲音3嘅歌手就只係響開場就見到佢哋跳唱啦，之後就一直都見唔到啦，仲以為冇佢哋啦。咁有啲網民咧就會覺得無線咧係偏私啊，咁啊仲話想去瞓覺添。咁原來都唔係，咁係有驚無險嘅。咁無線咧捧星手咧都無可厚非嘅，只要對其他歌手平均一啲咧就 OK 噶啦。中星3同埋其他歌手演出呢個音樂劇嘅內容咧，中由美係學生想喺學校參加對製嘅音樂歌唱比賽，而同學仔就嫌棄佢係豬肉佬嘅女有一陣味，咁佢就唔開心啦。而飾演佢爸爸嘅就係劉洋大哥啦。好啦，我哋再翻嚟劉洋大哥呢度啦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幅圖先。咁啊，劇中嘅劉洋啊，豬肉佬咧聲大大啊，揸住把菜刀，咁咧連咧保安都要出動咧。咁呢一幕咧，我又覺得好搞笑嘅。而呢一個豬肉佬嘅角色咧，係揾劉洋大哥做咧，係非佢莫屬嘅。佢有翻咁上下嘅身形啦、高度啦，佢真係好高同埋大隻嘅。因為我見過佢嘅真人，同佢拍過照留念，所以就知道啦。亦都聲大大夠晒氣，有啲真係似巨肺肥媽嘅。佢演呢個角色咧，真係入型入格啊！呢個送俾你噶。係啊，唔使俾我買嘢啦。等我睇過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擺明係玩嘢噶啦。咁啊，劉洋咧就同阿曹越咧係拍過一個廣告，係關於咧護肝嘅健康食品噶。而呢一度咧，我係發現到有亮點噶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咧？俾5秒時間你哋睇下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睇下佢嘅手臂，好開估，就係劉洋大哥嘅手臂裏邊有做咗拔罐啊！呢一個令我係好疑惑嘅，究竟佢劇情需要啊，抑或佢本身真係走去做咗拔罐呢？真係成為一個謎啦！如果劉洋大哥有睇呢條片呢，請你留言話俾我聽啊！唔該晒。哇！呢度係有驚喜嘅，黃渤突然之間出場，之前係見唔到佢噶嘛。哇！一出場咧就快跳唱喎，真係犀利啊！但係劇情裏邊咧係好搞笑噶，阿鍾柔美咧係唔知道阿姑姐出現噶喎。咁即係話咧之前係冇經過彩排嘅，咁好似卡通片咁噶，我覺得。咁其實又唔係嘅，咁劇情咧係講阿博博咧就飾演一種柔美嘅姑姐嘅，咁就係話佢咧係去過大舞台度表演噶，所以佢一出場就即刻施展呢個渾身解數。咁可能咧編劇咧亦都有少少咧引申咧，就係話佢之前咧就同林子祥喺紅館咧就同台演出過嘅。
跳舞街呢首歌呢個節拍咧係好快嘅，咁如果用呢首歌去跳舞咧，個身體動作咧除咗要快之外，仲要跟到嗰個節拍咧係輕快嘅，而且睇翻咧佢哋今次跳咧呢個動作都幾多嘅，唔好以為容易啊大家。咁博博 OK 啊。咁喺呢一年嘅裏邊嚟講咧，博博都進步咗好多，改變咗好多嘅。呢位實力派歌手又 lady 咗啦，簡直脫胎換骨。嗱，其實博博咧佢係瘦咗好多噶啦，佢塊面咧係有個下巴仔嘅。咁唔知點解咧，佢行紅地氈嘅時候咧，無線嗰啲鏡頭又影到佢圓咕碌㗎塊面。其實佢真係瘦咗好多，同埋靚咗好多，因為我又見過佢同佢拍過照啊嘛，證明一切。個豬肉佬幾開心喎！梗係啦，個女妹豬啊，考到間好學校。好啦，到金海出場啦。金海同劉曉君咧就扮演一對夫妻啦。咁而家佢嘅手推車咧就係有一啲嘅垃圾袋啦。咁唔知道佢咧究竟係咪喺街市度做小販，然之後咧話可能係抌垃圾啊？因為佢哋係扮演咧係垃圾婆同埋垃圾佬嘅。咁呢個唔係問題啦，問題就係嗰部手推車啦，咁點解佢哋係手推住手推車咧？用呢個道具咧，咁可能咧又引申佢哋咧之前咪阿劉曉君咧咪推住嘅手推車咧，令到金海咧跌親咁樣啦，可能係咁樣。不過可能我諗多咗啫。咁佢哋扮夫妻咧都幾合拍嘅，佢哋本身咧私底下都係好朋友嚟㗎。而金海咧佢扮呢個角色咧係非常之投入㗎，而且咧做得咧係惟肖惟妙嘅。佢彎下條腰，點下個頭，佢面部表情同埋啲眼神咧係交足功課嘅，而佢説話嗰啲嘅語氣咧都係好入戲㗎，令到人哋咧好想睇落去咁樣，真係好能夠咧演活咗一個小人物嘅角色啊！又對我做咩啊？咩事啊？有人話你，有人打你啊？嗱，又嚟啦，又嚟啦！你哋睇下佢啲表情咧，真係好好睇。佢撞到中由美個身咧歪晒啊！金海咧平時已經同阿洋洋咧成日都拍埋啲咧古靈精怪啊、搞笑啲短片咧，嚟到去氹佢啲 fans 笑㗎啦。佢而家咧扮演呢個小人物咧，響佢嚟講啊，簡直係輕而易舉嘅。大家仲記唔記得佢喺《愛回家》節目裏邊咧係出過一次啊？佢當時係扮演自己喎，但係我覺得佢嘅表情啊係生硬咗啲。一來佢係第一次拍劇啦，二來咧嗰個角色咧係冇得俾佢發揮啊！哇！但係現在就唔同啦。係扮另外一個角色咧，反而咧，我覺得佢咧就係好靈活啦，同埋咧，我係好深信咧，金海咧係經過咧去深思熟慮咁樣去揣摩佢做嘅小人物角色嘅，而且係一定經過多次嘅練習，然之後先可以咧演繹得咁好睇。喂，妹豬啊，你真係好識貨啊！以前你姑姐啊，成日帶我哋係表演㗎。黑世無需急於講記成敗。光陰好比閃電飛快。嗱，呢一度就係講佢哋就嚟出台比賽嘅時候，佢哋着上戲服就係閃耀舞台嘅銀色圍裙啊！咁喺佢哋互着嘅時候，即係話咧互相幫助。你同我着，我同你着嘅時候咧，我就諗起有啲幼稚園咧，老師就會教啲小朋友咧互相幫助，同啲同學仔着圍裙嘅。咁啊，呢個係我自己嘅笑點嚟嘅啫嚇。咁啊，大家留意翻咧，佢哋除咗換圍裙之外咧，唔係將圍裙加上去之外咧，留意翻佢哋換咗水鞋嘅，原先係黑色嘅，而家換咗白色啊，係好靚嘅一套戲服啊！咁但係，留意翻阿博博咧，佢做咩唔使着閃閃圍裙嘅？嗱，呢度係時有 QK 嘅。哇！原來俾博博做 C 位，好靚啊！呢個效果。根據我哋全校師生投票出嚟嘅結果，咁究竟阿妹豬組呢一隊贏唔贏到呢？我哋快啲睇落去。咁喺呢度咧提下李創偉咧，佢嘅跳唱咧都好勁，好犀利嘅。And the winner is 好，當阿丁丁咧就嚟宣布個結果嘅時候，你哋睇下咧，佢哋嘅表情啊係滿有期待嘅，有啲咧係遮住咗嘅，咁咧就真係好入戲嘅佢哋。咁佢哋諗住一定得㗎，所以咧。佢哋嘅笑容啊，同埋眼神咧，都喺面部咧表露晒出嚟啦。或者校董個女咧就贏咗啦！你睇下佢哋幾得戚，咁佢哋三位咧真係做得都幾好嘅。頭先我哋表演嘅時候，掌聲係最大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！嗱，咁當佢哋咧知道咧係得唔到獎嘅時候咧，咁啊中間主角阿鍾由美咧，佢啊就一定係會做得好噶啦。咁佢今次嘅戲份都好重嘅。而我想講嘅就係後邊嗰啲配角啊，你哋一齊望下後邊嘅博博同埋阿曹越。
佢哋嘅神情咧真係咧七情上面啊！初初咧真係好驚訝㗎，後來咧就有啲唔忿氣啦，跟住就好想渴求有冇得翻案啊咁樣喎。佢哋唔係做慣戲㗎喎，但係表情都好豐富㗎，係好專業㗎。阿哥啊，你成日唔好食嘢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咁樣妹豬都唔會開心㗎。阿洋洋同博博咧，佢哋真係咧好似兩兄妹嘅。咁呢一套嘅音樂劇咧，就係個角色咧，就係好反映佢哋咧日常生活。因為佢哋私底下咧都係兄妹相稱嘅。洋洋成日叫博博阿妹阿妹咁樣。我無所謂，俾你就開始妹啊！妹豬幾咁新聲，係你教得好啊哥。阿爸，呢個獎頒俾你先至真啊！因為你喺我人生入邊係最偉大嘅一個。我還有長路啊！係啊，你實至名歸啊！多謝你用你嘅一生，你成就我嘅一生。多謝。哇，好精彩，好感動啊！多謝晒。洋洋入型入格嘅造型同埋演繹呢，確實係將豬肉佬呢個角色呢演活咗嘅。火爆嘅性格內呢，藏愛護女兒嘅溫柔，瞬間引爆觀眾嘅淚腺啊！劉洋得到呢個最佳嘅表現獎，真係